咁我哋咧就而家咧就交呢個時間咧就俾阿陳偉業議員分享下佢嘅一啲睇法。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小業主成為苦主呢個講法咧，其實喺香港已經存在20-30年㗎啦。咁我記得97、98年嘅時候咧，即係當時我帶領一啲苦業主嘅大聯盟嘅成員咧，就喺中環嗰個大財團、大地產商嘅總部請願。因為呢啲請願咧就得罪咗李嘉誠咧，就俾阿李嘉誠用長江嘅名義告我誹謗，打咗12年官司。咁所以小業主同大財團嘅抗爭咧，可以話係多年嚟不絕。香港市民，我喺好多次嘅公開場合，特別喺立法會嘅辯論都多次提出咧，我話香港人就好似係啲大地產商嘅奴隸。即係你開始揾錢嘅時候，就要好努力咁樣儲錢，就係為嗰層樓咧，就要首期同埋供樓咧，就已經捱到老。到你成為業主咧，跟住啲維修保養出現問題咧，就要繼續俾錢。咁同埋最慘嘅咧，就係好多嘅小業主住嘅地方咧，即係受呢個管理公司嘅欺壓咧，即係等同喺個嘅專權嘅管治之下咧，係冇自由冇成嘅。咁變咗呢個嘅小業主面對嘅問題，經濟上呢個嘅日常生活上面對呢一個嘅業主嘅問題我記得好多年前，即係我幫一班新落成嘅樓宇嘅小業主處理嘅樓宇問題咧，即係又係經過連串嘅抗爭嘅。即係當年某個屋苑落成，成個屋苑2000幾個單位。咁但係落成之後啲問題咧，可以話係數之不絕。其中一個最經常出現問題就貨不對版啦，係嘛？即係可以誇張到廚房成個櫥櫃煮下餸，成個櫥櫃跌落嚟嘅。可以即係嗰個樓宇嗰陣嗰個橫梁一個橫梁大約10尺長到嘅啫，左同右邊可以爭6寸嘅。跟住有一啲嘅屋苑咧維修嘅時候拆開埲牆咧，好似蜜蜂竇咁嘅，又有木板，又有呢個發泡膠，又有呢個嘅毛巾，係嘛？所以啲漏水問題不絕。咁我試過有個屋苑咧，就2000幾個單位，即係落成咗1年多啲咧，啱啱一次3號風球完咗，我做一次簡單嘅登記咧，有幾多個單位漏水？係有500幾個單位漏水。即係2000幾個單位個屋苑，我哋淨係做登記、做調查，都有成500幾個單位涉及到漏水。咁你同發展商傾咧，佢又死唔認數嘅，係嘛？即係你同佢講，佢就話得㗎啦，我全部驗晒樓㗎啦，你有問題個別同管理公司登記啦。咁好多屋苑過咗1年或者係2年咧，咁因為你已經剔晒，因為好多業主入咗伙之後咧，佢管理公司有張表俾你剔㗎嘛，有冇問題？咁你剔晒話冇問題，簽咗名咧，管理公司就可以用你呢張表就話：喂，你已經講晒冇問題，我作為發展商咧，我對你冇任何責任，就唔理你㗎啦，係嘛？你涉及到漏水嘅問題，有啲單位打完風少少大雨咧，就好似瀑布咁樣漏水嘅，因為佢嗰啲防漏好多嘢做唔好㗎。咁所以你小業主面對呢啲問題點處理咧咁？咁當年透過管理公司又好，直接同個大財團啲執行董事傾都好，睬都唔睬你。咁最後我用咗一招好簡單嘅啫，就叫所有呢一個嘅漏水嘅住戶，每人交100蚊。呢個係90年代嘅事嚟㗎啦，每人交100蚊，100蚊就做一條橫額。咁我就話大家夾錢，我哋做條橫額，就喺呢一個嘅財團嘅附近嘅街道咧。就全部掛晒佢，因為如果你有500戶，我哋100戶肯夾錢嘅話，我已經可以做一條橫額㗎啦嘛。咁嗰時我橫額我設計咗個標語嘅口號嘅，咁大家估到嗰個發展商係邊一個㗎啦？個標語我就話：長江流雨水長流，流雨漏水勝長江。大家掌握到嗰個意思啦，係嘛？咁我張單張咧就全村派就叫啲住戶夾錢。如果你肯夾錢嘅，如果你剔翻嚟俾我，咁嗰個財團啲高層見到呢張單張咧，就死氣同我哋開會傾㗎。嗰時都未有法團，未成立法團，因為啲新屋苑落成要一段時間至醞釀到㗎。
咁最後透過呢一個嘅行動咧，就迫使到佢答應幫所有呢啲單位全部做翻晒嗰個防漏嘅工程，涉及到啲漏水問題咧，全部做翻好晒。咁所以即係小業主面對嘅問題係眾多啦。你要法律程序同佢打官司嘅話咧，我成日都勸啲小業主要好小心，除非你成立咗法團，以法團嘅名義做晒所有法律嘅基本嘅工作，同埋攞晒所有顧問報告，好重要㗎。我哋過去都試過，另外有啲個屋苑咧入伙之後好多問題，包括冧電啊，包括個 lift 有問題啊，包括啲階磚又貨不對板啊，包括有一啲嘅即係喉馬又唔係浸鹽水嘅，浸呢個鹽水嘅喉馬即係發覺好多有貨不對板咧，就揾晒顧問公司做晒呢一個嘅報告，嗰啲嘅物料攞埋去做驗，攞埋個化學嗰個化驗報告，跟住咧就正式俾律師信嗰個財團，俾咗信佢都唔傾喎，最後要入稟法院，正式入稟咗啦，佢至認真同你傾。所以有時啲嘢就係咁啊，即係如果你個別一個人同佢打，你淨係做個顧問報告已經有10幾20萬，你點同佢打啫？係嘛？你要攞晒啲顧問報告，再攞埋大律師、律師嘅意見。我哋過去有啲嘅官司攞埋資深大律師意見，攞埋香港差唔多數一數二最資深大律師嘅意見，最後都輸嘅。咁所以你要同呢啲大發展商傾咧，佢有時拖你嘅，一拖就拖你幾年，係嘛？佢財雄勢大，佢拖你10年8年，佢好平常，係嘛？但係你個法團，你啲業主面對個苦困咧，咁就即係好辛苦嘅。咁所以我諗美孚嘅居民，特別美孚嘅業主，即係我都過去都收到唔少嘅問題啦。譬如有啲即係增建嘅樓宇面對嘅環境嘅影響，過去入伙嘅仍然有好多滲漏水嘅問題仍然未解決啦，係嘛？管理費上嘅問題，即係都係不斷存在啦。咁所以曾仁文話：咦，即係有喺美孚就翻呢個苦主呢個嘅情況咧，要同大家交換下意見。可能就係有啲工作咧，即係需要繼續團結同埋組織美孚嘅業主，有翻呢個問題去推動嘅話咧，咁站喺即係一個公眾利益，站喺呢個幫呢個弱勢社群個角度嚟講咧，我一定係義不容辭嘅。咁同埋過去多年嚟都累積咗一啲嘅經驗啦。咁所以如果有邊方面用得嘅，即係隨時同我哋聯絡，咁我哋可以即係透過呢個嘅爭取，透過一啲嘅事件咧，去為呢個小業主攞翻個公道。希望呢次嘅行動咧係一個好嘅開始。最緊要美孚嘅業主咧係能夠醒覺同埋團結，同埋最緊要企出嚟。你唔企出嚟咧，好多問題就不了了之㗎啦。希望透過呢一個嘅行動咧，可以為呢個小業主咧爭取到更加多嘅權利。多謝。